喺比賽期間，馬匹俾對手大力碰撞，曾經失去平衡，結果以48倍獨贏嘅賠率得個亞軍。如果冇被碰撞，到底佢得到冠軍嘅機會率係幾多呢？唔可以話冇㗎噃。咁喺咩情況之下，騎師同練馬師研究過之後，會決定唔抗議嘅呢？唔抗議嘅原因，或者係佢哋認為呢個令到馬匹失去平衡嘅碰撞影響都唔係咁大啦。但係咁大力嘅碰撞影響係咪真係會好細呢？另一個可能唔抗議嘅原因，或者係涉及嘅另一個騎師係甚少受罰，任何解釋都會俾有關方面接受嘅特別冠軍人馬馬會冠軍。有啲事呢，或者好複雜，真係好無奈㗎。48倍獨贏嘅馬，如果尋晚贏得出，都可算係雷神嘅代表作之一咯。尋晚佢第2、第3、第4、第5都有，就係冇頭馬，真係可惜。不過我睇返賽後報告，佢尋晚嘅馬匹好多都唔係太聽使，斜跑啦、出閘一般啦、出閘笨拙啦，乜都有。不過呢，唯一話出閘冇攞被對手大力碰撞嘅呢，就係48倍嗰隻啫。所以配圖呢幅漫畫呢都幾應景㗎。至於26號嘅冠軍賽馬日呢，阿莫雷拉好似3隻都係日本馬喎，係嘛？尋日朝頭早佢試一隻日本馬6月豪取係嘛？佢覺得隻馬嘅動作有問題，所以叫醫生睇下啦。結果呢，2個醫生睇過都覺得隻馬冇事。動作唔順可能係因為佢唔係習慣呢度啲環境，所以有啲緊張啫。都未有結果呢，就已經有人喺個網度咿牙鬆槓，話莫雷拉又是騎壞馬喎。唉，香港馬迷都唔知諗乜嘢嘅。另外仲有嘅就係，其實方嘉柏而家可以出賽嘅馬呢，好多俾阿雷神騎嘅都係比較難贏啊，冇乜往績紀錄嘅喎。佢差唔多都季中季尾啦，佢啲靚馬係咪用晒啦？亦都係咪因為咁樣啊，所以馬會而家先至放阿雷神返嚟香港呢？或者馬會都唔係太想阿方嘉柏得到練馬師冠軍？點解啊？阿方嘉柏同其他練馬師有咩唔同啊？佢係唯一一個喺香港但係完全唔用馬會冠軍嘅練馬師啊嘛。如果佢可以做到冠軍，馬會係咪好冇面呢？下個禮拜莫雷拉會請2日假，即係騎完26號之後呢，禮拜3同埋禮拜佢都唔會出賽㗎啦。咁呢2日又唔知邊個去跑方嘉柏啲馬呢？係咪志宏大師呢嚇？如果跑得好又有人咿牙鬆槓㗎啦，不過都慣㗎啦。